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各位食咗早餐未啊？食得飽唔飽啊？今朝食咗咩啊？有冇飲茶啊？或者一陣間去飲茶係嘛？其實食咧對我哋嚟講咧係好重要嘅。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做民以食為天啊！我相信大家都係好清楚嚇。等我校個鐘先，就唔係我太長氣啦。OK。所以咧，我哋好中意食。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咧，都係我好中意嘅一個題目，就係食嚇，講飲講食。但係咧，我題目係民以食念天嚇，即係紀念呢個天。我想考下大家咧，就係廣東人咧，其實咧就好中意食嘅。所以咧，好多時候咧，當我哋坐喺嗰度咧，就冇去揾錢，冇去賺錢，不停咁食嘢嘅時候咧，我哋就話乜嘢啊？坐食山空係嘛？當一個人淨係識食飯咧，但係咧咩都唔做咧，我哋叫佢做飯乜嘢啊？咁我有啲人咧尤其係嗰啲兩夫妻咧，見到丈夫或者係個妻子咧，同人哋異性嚟到傾偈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就妒忌啊！但係有另外一句説話咧，妒忌叫咩啊？呷醋嘛係嘛 ？OK。咁咧就係當我哋去即係點講啊？去揾食嘅時候咧，有職業嘅時候咧，咁我哋有個咩啊？有個飯咩啊？飯碗係嘛？以前咧打政府工咧就好穩定嘅，我哋叫咩飯碗啊？哎呀，真係咁咧，成日咧真係不停咁發生嘅嘢咧，我哋叫做家常。但係咧有啲人咧就係食老本或者係食谷種。有一種嘅職業咧叫做食拖鞋飯甚至咧我哋話咧係苦盡甘來。所以咧其實廣東話嘅呢個嘅言語裏邊咧，其實喺咁多個言裏邊咧係講即係好中意講食嘅所以咧我哋對於食呢一樣嘢咧，其實咧係好重視嘅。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有一個好大嘅矛盾咧，就係當我翻嚟去聖經裏邊咧，去睇下聖經嘅教導嘅時候，我聽到耶穌話咧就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我成個人都謝晒。因為食物係咁重要咧，但係咧佢卻同我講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咧，係靠上帝口裏所出嘅一切嘅説話咧。咁咧我就覺得點解會係咁咧？食咁重要，但係原來點解上帝嚟到去耶穌咧嚟到去即係點講減低呢個食嘅重要性咧？你知唔知食對中國人咁嘅重要到一個程度咧？其實咧 Costco 咧其實咧就好多人話咧就係 Costco 咧 is Asian Church。我哋好中意去 Costco 因為咧就 Costco 賣嗰啲嘢又平又靚又正啦其實咧你知唔知道咧？其實 Costco 咧好大嘅營業額咧係喺亞洲人身上㗎。而家亞洲人係佔咗 Costco 嘅營業額最大嘅一個營業額，因為 Costco 咧佢嗰個嘅商業模式咧係你 join 佢嘅 membership， 佢係賺錢喺嗰度，所以咧有好多嘅亞洲人，尤其係華人咧去 Costco shopping。所以弟兄姊妹，你見唔見到咧喺中秋節咧係有月餅㗎？以前邊度有啲咁嘅嘢㗎？而家咧就係新年就嚟啦，你就會見到好多新年嘅嘢。點解啊？因為佢要迎合咧我哋亞洲人咧或者係中國人咧對食嘅呢一個嘅重視。但係當耶穌話咧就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靠神嘅口裏所講嘅一切説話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低估咗食嘅重要性。若果我哋低估咗食嘅重要性嘅時候咧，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咧？就係點解上帝當初創造天地萬物嘅時候咧，佢唔創造一個唔食嘢嘅人咧？你有冇諗過呢樣嘢啊？因為神個創造係可以咩都得噶嘛，所以咧就係話點解佢唔去創造一個咧唔食嘢嘅人嘅話咧，咁我哋就唔使咁麻煩，就好似我咁咧不停咁減肥都唔成功嘅。但係咧，若果係上帝創造我係一個唔食嘢嘅人嘅時候咧，咁我就唔需要擔心減肥。我老婆又唔會成日同我講就係話你食呢啲嘢唔健康啊，好高嚇三高嗰啲咁嘅嘢。其實係減輕咗好多嘅麻煩。但係偏偏神喺呢個創造裏邊嘅時候，當佢創造萬物嘅時候咧，佢將食呢一樣嘢擺咗喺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即係換句話嚟講，若果喺呢個創造嘅呢個過程裏邊，神嗰個邏輯裏邊咧，若果我哋要延續我哋嘅生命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有食嘢。若果我哋唔食嘢嘅時候咧，我哋就冇呢個營養咧嚟到去過呢個我哋嘅生命。呢個會講咩豐盛都冇用，因為你餓到都差唔多唔喺度啦。點解上帝偏偏要有一個咁樣嘅創造咧？其實呢個創造講咗俾我哋聽咧，其實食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但係點樣食係好重要嘅。所以喺呢一個嘅今日嘅呢個分享裏邊咧，我想同大家嚟到去分享一個嘅觀念咧，其實食係我哋體會上帝豐盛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體會。食
係我哋體會上帝豐盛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體會。我哋睇今日呢段嘅經文咧，馬太福音第4章第1到第4節啦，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好嘛？1、2、3。呢個嘅背景就係話喺第1章嘅馬太福音嘅時候，耶穌出世嚇，跟住第3章嘅時候咧，聖靈引領佢咧受洗，跟住咧就聖靈咧就好似鴿子咁降下咧，咁神就話咧呢個係我嘅愛子，而家咧聖靈咧就引領佢咧嚟到受呢個試探嚇，所以咧你過住一個聖靈充滿嘅生命咧，其實我哋都會經歷人生嘅風風雨雨嘅。唔係話信咗耶穌之後咧就一帆風順，我哋都會經過人生嘅風風雨雨。喺呢處咧，我哋見到咧就係有3個嘅試探。咁咧，我今日咧就係針對咧第一個試探咧嚟到去分享嚇。咁喺9點嗰堂咧，我就講咗第1步嚇，今次咧係第2步嚇，所以裏邊嘅內容咧係唔同噶啦嚇。咁咧喺呢處咧，我哋就見到就係話，我哋話食民以食為天，但係耶穌話民以食要紀念天。所以咧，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咧，係靠神口裏所講嘅一切話。今日我哋要回答嘅問題就係我哋點樣透過呢個食物同埋飲食咧嚟體會上帝嘅豐盛。所以弟兄姊妹，食係一件好嚴肅嘅一件事。希望你聽完今日嘅分享之後咧，你每次夾嗰塊肉同埋嗰個菜嘅時候咧，咁咧你就會有好多神學嘅思想嚇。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將今日嘅呢段時間若望交託，求主你嘅帶領同埋幫助，使到我哋能夠喺呢個聆聽嘅過程當中能夠得到你呢個聖靈嘅呢個啟發。求主你幫助我哋謙卑自己按照我哋嘅需要嚟向我哋説話。我哋咁簡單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首先我哋睇下耶穌講呢一句説話嘅時候，就係耶穌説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靠神口裏所講嘅一切説話。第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句説話裏邊，我想分成2個部分嚟講，就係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到底單靠食物係一個咩意思咧？其實單靠食物係一個找嘅人生。就係呢一度咧，其實耶穌特別喺呢處強調，因為呢一句説話嘅出處咧係喺《申命記》第8章裏邊咧所講嘅。而《申命記》第8章咧喺以色列人嘅歷史裏邊咧，係佢哋啱啱進入咗呢一個嘅曠野，出咗埃及進入呢個曠野。咁咧喺呢一個裏邊咧，喺《申命記》裏邊咧，摩西重述翻咧就係當時佢哋嘅經歷。佢話：我今日所吩咐嘅一切誡命你要去遵守，紀念佢哋話喺呢個曠野40年嘅時候，上帝點樣去試驗佢哋，而且咧上帝賜俾佢哋呢個嗎哪，使人知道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靠耶和華口中所出嘅一切。呢句説話喺呢度出嚟嘅，耶穌咧就應用咗呢一句嘅説話咧，喺佢對於呢個撒旦魔鬼嘅嗰個嘅回答裏邊，第一個試探。咁呢句説話嗰個嘅意思係乜嘢咧？其實呢句説話嘅意思咧係俾我哋睇到，就係話，若果你要去明白耶穌所講嘅呢句説話嘅真義咧，你要去知道就係話佢嗰個嘅真正嘅意思係乜嘢。因為喺出埃及記裏邊咧，我哋見到咧就係當以色列人咧就係有呢個嗎哪，上帝賜俾佢哋嗎哪嘅時候咧，上帝講得好清楚。因為佢哋埋怨啊，佢哋出咗嚟埃及之後咧，去個曠野嘅時候，佢哋想諗翻去嗰個埃及嗰度，佢哋埋怨。咁喺呢個埋怨裏邊咧，佢話佢哋唔夠食，即係唔好得食。神話我就賜俾你哋呢個嗎哪，要佢哋咧就係每一日都出去收呢個嗎哪翻嚟食，食完咗之後都唔可以留到第2日。去到呢個安息日之前咧，第6日咧你要收2日嘅糧食，第7日咧你唔可以。呢個係神俾佢哋嘅呢一個嘅吩咐，而且咧神俾佢哋個供應嚇，俾佢哋呢個嗎哪食物嘅供應，從神而嚟嘅。但係咧喺呢一個嘅出埃及記裏邊咧，就俾我哋睇到咧，就係以色列人咧有一班嘅人咧，唔知點解咧都唔肯聽嘅。第7日咧就走去收呢個食物。但係咧，佢哋出到去嘅時候咧，就好失望咧，就係呢一個嗎哪咧就冇出現，因為神叫你哋真係安息日要安息噶嘛。唔單止係咁咧，喺民數記裏邊咧又記載咗咧，就係呢啲嘅以色列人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開始埋怨咧，就係呢啲嗎哪唔好食，因為佢冇葱啊，冇蒜頭啊。即係你蒸魚要有葱有蒜頭嗰啲嘢噶嘛嚇，所以咧你去到睇呢一個嘅民數記嘅時候咧，11章咧你就會見到噶啦，就係話咧又冇葱啊，又冇黃瓜，又冇西瓜，即係有好多呢啲嘢係好平嘅嘢嚟噶。
但係咧，佢哋卻埋怨咧，就係上帝嘅嗎哪唔好食，所以咧就係話咧，若果喺埃及咧，我哋有西瓜食嘅，我哋有呢個黃瓜食，我哋有葱啊，我哋有蒜頭等等等等等等，所以咧佢哋不停嘅埋怨，因為佢哋不滿足。所以喺一個咁嘅情形嘅時候咧，耶穌講呢一句説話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好有意思嘅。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咧，喺歷史嘅角度裏邊，喺以色列人嘅佢哋嗰個經歷裏邊嘅時候咧，就俾我哋睇到咧，就係呢一群嘅人咧，其實佢同上帝之間嘅關係咧，係一個找嘅，同埋一個商業同埋一個交易嘅一個關係 ，a transactional relationship。而呢一個嘅，雖然上帝嚟到去帶領佢哋，上帝同佢子民嘅關係係一個立約嘅關係 ，a covenantal relationship。上帝點樣去對以色列人咧？係用一個立約嘅嗰個方式嚟對待佢。立約嘅意思就係話，我既然應承咗你嘅話咧，無論係乜嘢春夏秋冬咧，無論你受咩苦難嘅時候咧，我都有責任嚟到去好忠實嘅嚟到去完成我所答應嘅嗰個約。但係以色列人喺呢度咧，卻睇到咧，就係佢將上帝嘅約忘記咗。所以喺呢一度咧，就俾我哋好清楚睇到咧，就係佢對於神嘅嗰一個嘅關係，一個咩交關係咧？係一個交易嘅關係，係一個找嘅關係。所謂一個找嘅關係咧，只係諗一樣嘢嘅啫，就係 What's in it for me？ 就係咧，對我嘅好處係乜嘢啊？當我得唔到嗰個好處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埋怨。所以喺度見到咧，就係話呢班嘅以色列人咧，佢哋嗰種嘅貪婪、貪得無厭啦，睇眼前啦，積攢財寶在地上啦，呢個喺馬太福音第6章提過嘅。佢哋所睇到就係佢哋眼前嘅嗰個嘅私慾，佢哋所睇到嘅就係佢眼前應得嘅，佢哋所睇到嘅係 I am entitled。呢個就係一個找嘅人生。所以當耶穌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嘅時候咧，就係提醒咧，其實我哋嘅人生咧唔係只係睇呢個眼前，其實有啲嘢比呢個眼前咧仲更加重要。但係好多時候往往咧，我哋就係揾食，就淨係睇眼前，所以咧就喺我哋整個嘅生命裏邊咧，就係有呢個作為我哋呢個最重要嘅呢個出發點。弟兄姊妹，呢個係一個對我哋嚟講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提醒嚟嘅，尤其係我哋呢一個年紀咧，去到一個大家開始傾退休啊，傾退咗休之後啊，其實係一個值得我哋嚟到去深思。呢個叫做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咩意思？其實有幾樣嘢係值得我哋去諗嘅，就係好多時候咧，就係我哋不停嘅咁去累積，我哋覺得唔夠嘅。我想問下你，就係有好多時候，你會唔會擔心你退休咗之後你唔夠錢用咧？其實你已經好多錢㗎啦，因為有個神喺嗰度嚟到去照顧啊嘛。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好擔心好多眼前嗰啲好多唔係好確定性嘅嘢，呢個係好正常嘅。但係喺呢個過程裏邊嘅時候，讓我哋好好嘅去諗下，就係話我哋係咪太過注重呢一個單靠食物，而忽略咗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説話咧？陣間我去解釋嗰個係咩意思。嗰個唔係真係讀聖經咁簡單，呢個係重要，但係有其他嘅意思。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去到呢個咁嘅年紀，就唔係單靠食物咧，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為咗生計、為咗責任，我哋要做好多嘅嘢。我哋要繼續做工啦，我哋要照顧屋企人啦。所以咧，我哋咧就係放棄咗好多。所以呢個單靠食物嘅意思咧，就唔係只係單話咧，係你只係揾錢，但係咧你就係有好多好多嘅嘢咧，你係唔捨得或者係未必可以放低。呢個係好正常。但係各位弟兄姊妹，我覺得更加重要嘅時候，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咧。喺整個個過程裏邊嘅時候咧，我哋要學識點樣去放下，同埋點樣去體驗我哋嘅生活。亦未需要等到我哋退休之後咧，就去體會我哋嘅生活㗎。有3點值得我哋嚟到去思考嘅。第一就係有一個嘅調查咧，其實唔係一個，其實好多綜合嘅調查咧，曾經調查過咧，就係嗰啲臨死嘅人咧，佢哋嘅心願係乜嘢？如果我哋重新有機會再有健康嘅身體嗰時候，佢心願係乜嘢？其中一個就係點樣同親愛嗰啲人咧能夠又恢復翻關係啦。其中一個不停咁即係重複嘅就係，我真係盼望我可以過一個我自己想過嘅生活。我希望可以過一個係唔需要理會別人嘅眼光嘅嗰個生活。弟兄姊妹，呢個真係好真實。好多時候我哋去延續或者延遲我哋嗰個生命嘅體驗。我先做完工先啦，或者我先做完呢樣嘢先啦。但係咧，各位弟兄姊妹，萬事都有定期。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好中意一種嘅玩具，但我冇錢買個玩具。
但係我而家好有錢嘅時候，唔係，對唔住，唔係好有錢，我而家有少少錢，我而家有少少錢。點解我覺得我好有錢係因為我個上帝咧係一個好豐盛嘅一個上帝嚇，即係。但係我而家有機會，我可以買最好嘅我中意嗰個玩具，但係我已經冇咗嗰個童心啊！即係萬事都有定時㗎，係咪啊？即係好多時候咧，就係我延遲去體驗。若果係我好中意去嗰個地方去旅行，我去體會呢個生命嘅時候，但係我去延遲。但係當你去延遲嘅時候咧，可能到時候咧你行唔到㗎啦。其實我最大嘅心願咧，就係有機會有一次能夠去西班牙咧，去行嗰個受苦之路。嗰個受苦之路咧，其實咧我以前咧想行晒嘅，而家我行一半已經夠㗎啦。但係各位弟兄姊妹，若果我再延遲多10年、20年嘅時候咧，我可能連呢個機會唔係話去唔到，你去到你都行唔到。所以咧喺呢處咧，其實一個好好嘅提醒咧，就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嘅意思咧，就係話其中一個咧提醒咧，就係話為自己去體驗一啲你自己想體驗嘅嘢。Stanford 咧有一個嘅研究咧。佢咧就去研究咧，就係乜嘢嘢咧係人咧就係可以有一個好嘅體驗嘅，唔係一個好體驗，即係好記得嘅一啲體驗。佢咧做咗好多嘅揾咗好多個人咧，就係嗰啲人去照大腸嘅時候咧，咁咧佢就照大腸嘅時候咧，佢特登咧就點講啊？就整一啲痛嘅嘢咧喺個即係照嘅時候，因為我哋而家照大腸打麻醉噶嘛，佢呢個試驗咧係唔打麻醉咧，等你去經歷嗰個痛。所以咧，嗰啲人每一個人入去照嘅時候咧，佢嘅手咧就攞住一個嗰啲嘅撳嘅一個掣。當一痛嘅時候咧，撳一個掣，你明嘛？痛嘅時候咧，撳一個掣；痛嘅時候就撳一個掣。跟住未痛嘅時候咧，佢就冇撳掣。咁到最後嘅時候咧，佢哋咧就會咧令到你照大腸最後結束嘅嗰段時間咧，就好舒服嘅。佢哋點做咧？唔識點做咧，我就唔知啦。但係有咁樣一個研究。咁咧，我哋個結論係乜嘢？結論就係話，可能咧，就係個結論就係佢哋會將呢啲所有嘅痛咧平均落嚟咧，就會講俾我哋聽咧，佢嘅痛嘅經歷係乜嘢？發覺到嗰個嘅結果唔係，個結果咧係病人記得最清楚嘅就係痛嘅嗰幾個 moment， 同埋最後嗰個 ending。睇因為你明唔明白呢個嘅研究嘅重要性啊？你睇 49ers 打波 ，49ers 打得好清楚。好精彩，係嘛？但係咧輸咗個波，你會覺得成場波都冇乜意義㗎啦，係嘛？所以咧喺呢個人生嘅體驗咧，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體驗。所以如果你好中意去旅行嘅時候咧 ，you just go， 因為呢個係你嘅體驗。你好中意去 cruise，go for it。如果你好中意做一啲你平時好中意做嘅嘢，唔一定要去旅行嘅 ，go for it。無論點樣都好咧，其實喺人生嘅我哋呢個階段裏邊咧。我哋要為自己去建立一啲嘅值得回憶嘅體會，因為呢啲值得回憶嘅體會會幫助我哋嚟到去享受、去經歷一個豐盛嘅生命。呢個第一樣嘢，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嘅意思，唔係話你係即係話即係唔食嘢或者唔係咁嘅意思。呢個第一樣嘢我哋要嚟到去思考嘅。第二樣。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唔係一個找嘅人生，係一個施嘅人生。一個施嘅人生係咩人生咧？其實我唔知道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傾嘅時候咧，我哋傾咧就係退休咗之後咧，我哋有一啲嘅遺產規劃啊。我死咗之後咧，就我會俾我個仔女啊。我死咗之後咧，我哋將呢啲錢咧點樣去交俾某某人啊？即係嗰啲機構啊。我喺度諗，點解你唔而家做咧？點解我唔而家嚟到去將我嘅遺產做個好好嘅規劃？跟住應該俾我個細路嗰啲錢，唔係全部俾晒佢啦，當然嚇。即係喺過程裏邊，點解你唔去俾佢哋，等佢哋可以享受？當你在生嘅時候，你可以見到佢哋嘅嗰個生命嘅改變咧？點解你到死咗之後，先正將呢一啲嘅你嘅財物去交俾嗰個你認為有意義嘅機構咧？點解我哋唔能夠在我哋仲係有呢個嘅生命氣息嘅時候，我哋施出呢一啲嘅神所俾我哋嘅豐盛嘅時候，我哋見到我哋嘅細路嘅生命嘅改變，我哋見到呢啲機構所做嘅工作改變嘅人生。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唔好等到死後，因為死後之後你乜都睇唔到。趁住我哋係有能力嘅時候，如果你真係有咁嘅能力嘅時候，越早做呢件事越好。喺美國有一個調查咧，好多嗰啲仔女咧承受父母嘅遺產咧係60歲以上。弟兄姊妹，到時佢哋已經好似我咁咯，明嘛？失去咗好多人生嘅黃金機會啦。
所以咧，若果可以嘅話，唔係個個都可以。若果你可以嘅話，趁住我哋係有能力嘅時候，趁住係以後你都會有一部分會俾佢嘅話，你諗住點解你唔而家嚟到做一啲好嘅安排？因為而家世代嘅年輕人咧，其實唔容易㗎，佢哋係好辛苦。而喺我哋嘅成長嘅嗰個嘅生涯裏邊咧，我哋都唔容易。但係我有一扶我哋一把咧，其實咧係一個好好嘅事。好多時候我哋會擔心咧，就啲父母太過啲仔女太過依賴我哋。如果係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唔肯咁做咧，其實咧都唔係一個真正嘅愛心。即係我哋有責任去教導，但係唔係因為咁樣，所以咧我哋就延遲呢一個嘅應該嘅嗰個分享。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弟兄姊妹，讓我哋好好嘅去試下。如果我要過一個豐盛嘅人生嘅時候，為自己創造一啲嘅體驗，能夠去旅行，能夠去享受，唔係一個嘅罪惡嚟㗎，係一件好事嚟㗎。中意食嘢當然唔好食咁多嗰啲高油脂嗰啲嘢啦，即係都係一件好事嚟嘅。所以咧，弟兄姊妹，呢個係第一個咧，值得提醒我哋咧，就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我哋要做一個施嘅人生，唔係一個找嘅人生。樣樣嘢你找嘅時候咧，其實咧係好辛苦嘅，因為我哋唔識得用我哋所擁有嘅嚟到去轉換成為一個好嘅體會。因為傳道書話咧，凡事都有定期，天下萬物都有定時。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生按之於世人嘅心裏邊。神由此最終作為係不能心透。我哋人生係有每一個階段嘅，喺嗰個階段我哋應該做嗰個階段應該做嘅嘢，就唔好等到咧就係呢個階段應該做嘅嘢，到下一個階段我哋先正去做。我哋咁樣去思考嘅時候咧，就能夠過一個豐盛嘅人生。呢個第一點。第二點，神口裏嘅話，呢個咧係今日嘅呢個信息嘅中心嚇。神口裏嘅説話，我希望咧我能夠將呢個重要嘅呢個觀點咧講清楚。神口裏嘅説話咧，好多時候我哋話呢個係神嘅話，讀聖經其實唔係咁簡單，就係讀聖經，乃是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嘅話。口裏嘅説話嘅口，其實係連結緊喺創世記裏邊嘅神所講嘅説話。神口裏嘅説話，創世記第一章裏邊話：神說要有光，就要有光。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開了。喺整個個創造裏邊，有好多神就話佢所做嘅係好嘅，佢口講咗就係好嘅，佢口講咗就係好嘅。約翰福音第一章第1到13節話：太初有道，神道與神同在。呢個道係神，道就係神所講嘅話口。弟兄姊妹，呢個嘅意思係乜嘢呢？佢整個嘅連結係乜嘢呢？就係當耶穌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靠神口裏所講嘅一切説話嘅時候，再一次提醒我哋神嘅呢個創造嘅呢個嘅奇妙，神創造嘅奇妙。原來耶穌話：當我哋去諗翻嘅時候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口裏上帝口裏所講嘅一切説話嘅時候，呢句説話要提醒我哋唔好忘記神喺呢個創造萬物裏邊嘅嗰個個規律同埋嗰個嘅安排。所以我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咧，其實我個廣東話咧就好渣嘅，所以弟兄姊妹可唔可以我哋一齊，你幫我讀一讀好唔好啊？1、2、3。你知咧，我用簡體字嚇，因為我不時喺中國大陸教書咧，就用簡體字。呢句嘅成語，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係嘛？即係你用鋤頭咧，即係當好熱嘅時候咧，你去鋤呢個耕田，咁嗰啲農夫咧，嗰啲汗咧就滴落嚟啦。所以咧，我哋嗰啲長輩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勸我哋咧唔好嘥嘢啊，誰知盤中餐，啱唔啱啊？講得啱嚇，粒粒皆辛苦啊，係嘛？即係呢個係提醒我哋，就係唔好忘記嗰啲農夫佢哋所做嘅工作，佢哋對於呢個農作物嘅嗰種個關心、嗰種個關懷，唔單止咁，佢哋都要睇天嘅嗰個嘅安排。所以咧，當我哋去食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係要感恩嘅。
其實我覺得中國人好有智慧嘅喺呢一度，但係我始終覺得咧，就係咧中國人嘅嗰種嘅思想咧，係停留喺一個即係點樣人嘅層面。我真係盼望咧，就係話咧喺聖經裏邊我哋見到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但係咧只係停留喺就係話咧紀念同埋顧念咧嗰啲農夫嘅辛苦同埋呢一個天氣嘅嗰個供應咧，我哋要感恩之外咧，其實喺聖經嘅教導裏邊咧係一個。人不是單靠食物，係將食物，即係將神嘅口裏所講嘅一切嘅説話嘅時候，其實係同呢個立約同埋獻祭有關嘅，係同呢個立約同埋獻祭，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觀念。因為你諗下，就係當上帝創造呢個天地萬物嘅時候咧，神創造呢個天地萬物，我正話講到咧，就佢將飲食擺喺呢個創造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環，而透過呢個嘅飲食。我哋可以經歷上帝嘅豐盛，到底呢個係一個咩意思咧？弟兄姊妹，其實呢個飲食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咧，係同奉獻或者係獻祭有關嘅，係同奉獻同埋獻祭有關嘅。當我哋食嘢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一種奉獻咧，同埋一個獻祭嘅一個舉動嚟嘅。到底呢個係咩意思咧？你諗下，當我哋去獻祭嘅時候咧，獻祭嗰個嘅最主要嘅原因係咩咧？係神與人之間嘅和好。神與人之間嘅重新嘅有翻呢個交通，但係你諗下，每一次你食嘢嘅時候，獻祭有兩樣嘢嘅，一個係獻上動物，一個係將最好嘅獻上。我哋先講動物，你有冇諗過咧？就係每一次我哋食嘢嘅時候，係有一啲嘅動物要死嘅。有冇諗過呢樣嘢啊 ？Every time when you eat, someone has to die。當你食牛扒嘅時候，隻牛要死嘅；當你食雞扒嘅時候咧，隻雞要死嘅；當你食個魚嘅時候，呢個魚要死嘅。呢啲係生命嚟嘅。所以喺呢處我哋見到就係當我哋去進食，當我哋食嘢嘅時候咧，呢個動物咧係要受到呢個嘅犧牲嘅，就係呢個同呢個有一個獻祭嘅嗰個嘅意思在裏邊嘅。咁你話其實唔關我事啫，因為我食素嘅。我都唔係食肉嘅，你以為你食素就唔殺生咩？好多個蔬菜咧，係好多嘅微生物死咗之後成為肥料咧，啲蔬菜先至會生長㗎。所以你唔好同我講你食肉或者食素。其實呢個係上帝喺呢個宇宙萬物嘅奧秘嚟㗎。佢所創造嘅呢個宇宙萬物咧，就係話咧有啲嘢咧係要犧牲自己嘅身體，令到另外一啲嘅嘢咧係可以生命得到延續㗎。所以當我哋食嘢嘅時候咧，用一個入約同埋獻祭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就係每一次我哋食嘢嘅時候，就有動物，因為我哋要食呢一餐咧，係會犧牲佢自己嘅生命嘅。動物需要去犧牲，而呢啲嘅犧牲都係呢個整個嘅創造嘅規律之外。所以咧，弟兄姊妹，我哋同動物嘅關係，你聽清楚下，我哋同動物嘅關係。係動物與人成為一體，二人成為一體。呢個咁親密嘅關係只有夫妻先至有嘅。但係肉同人成為一體，你諗下，你將個肉擺落你嘅身體裏邊，唔係成為一體係乜嘢啊？嗰個營養係滋潤咗我哋，使到我哋能夠嚟到去成長。嗰個係咩意思啊？弟兄姊妹？動物用咗佢嘅生命、佢嘅身體嚟到去餵養我哋，使到我哋可以能夠得以成長。呢個就係上帝嘅奧秘。呢個就係上帝嘅奧秘。呢個係一個獻祭嘅一個舉動。所以當我哋食嘢嘅時候，我哋需要其他嘅。我哋今日可以長到咁大，其實有好多嘅餵養係上帝喺呢個嘅大自然裏邊所擺下嘅。其實除咗呢個大自然之外，我哋身體有一個印記，係好清楚講俾我哋聽咧。我哋係需要其他人，我哋需要其他人嘅餵養嘅滋潤，就係我哋嘅肚臍。我哋有冇肚臍啊？在嬰孩嘅時候，我哋嘅肚臍同媽媽嘅個身體係連接喺埋一齊嘅。嬰孩能夠成長係因為媽媽。當我哋離開咗呢個母體嘅時候，我哋剪咗嗰個肚臍，個肚臍就好似一個荷蘭水蓋咁塞住咗。但係呢個印記永遠都喺嗰度，俾我哋知道其實我哋人係冇乜了不起，因為我哋喺呢個大自然裏邊、創造物裏邊，
我哋係互相依賴嘅，我哋係需要別人嚟到去供應我哋嘅營養，而我哋營養我哋得到成長係因為動物將身體獻上當作祭物，係咪好熟啊？呢句説話，動物將身體獻上當作祭物。弟兄姊妹，每一次我哋去食一啲嘢嘅時候，係一啲嘅生物係將佢哋嘅身體獻上，犧牲自己，使到我哋能夠得到嗰個滋潤。呢個第一。獻祭另外一樣嘢就係將最好嘅獻上。上帝要求獻祭嘅時候要冇殘疾嘅動物，上帝亦要求你獻祭嘅時候要將初熟嘅果子嚟到去獻上。到底係咩意思呢？你翻返去當時嘅社會裏邊係一個農業社會，農業社會咧係冇基因改造啦，冇肥料啦，冇殺蟲劑啦。所以喺一個農業嘅社會裏邊咧，你要令到一個動物能夠咧點講啊，可以即係點啊，即係養大一個動物其實唔容易嘅，仲要冇殘疾添，有少少傷痕都已經感謝天地啦，仲要完全係 spotless， 係咪上帝特登要令人難做咧？仲要將初熟嘅果子，呢啲都係佢哋嘅生計，呢啲係農夫佢哋嗰啲遊牧民族咧，佢哋嗰種嘅心血嚟㗎。你點樣可以即係點啊？培養到一隻動物，當然而家你有科技，所以你和牛食啦。但係以前冇噶嘛。咁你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動物咧係完全冇殘疾？呢個好難嘅。但係上帝要佢哋獻上呢個最好嘅。其實要提醒佢哋咧，其實嗰個關心同埋嗰個關懷同埋嗰個照顧咧，其實你唔係喺其中嘅話咧，其實你係唔能夠體會到嘅。如果唔係農夫咧，我哋係唔能夠體會到嗰種嘅艱辛嘅，係嘛？整個農作物，我哋而家仲更加離譜啦！真係你喺嗰個網上，你一訂嗰啲嘢就嚟㗎啦，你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嘅後邊。但係咧，係中國人所講嘅就係次之盤中餐，粒粒皆辛苦。其實農夫嗰個嘅心酸咧，其實係唔容易嘅。所以咧，上帝要求佢嘅子民嚟到佢嘅面前獻祭嘅時候咧，係再一次嘅提醒佢哋咧，就係我係知道你哋嘅辛苦，但係你知道咧，你係將你所做嘅呢一切，你嘅犧牲、你嘅照顧、你嘅關懷，係獻俾我。睇個咁嘅意思。所以每次我哋食嘢嘅時候咧，就係另外一啲嘅生命嚟到去犧牲自己，嚟到去換取我嘅生命。而且更加重要嘅就係每一次我獻上呢個祭嘅時候，提醒佢哋好多時候我所嘅關心、我所做嘅嘢，未必會有人可以體會嘅。但係神藉着呢個舉動講俾你聽，你獻俾嗰個係我啊嘛，唔係人哋啊嘛。呢個就係喺呢一個嘅立約嘅獻祭嘅一種嘅生命。我最近睇一套戲咧，叫做《American Rider》。咁其中有一段咧，我特別咧就係即係特別咧，即係吸引到我嘅呢個注意力嚇。咁呢個背景咧就係有一個喺一個家庭有3兄弟姊妹嚇。咁咧嗰個哥哥咧就有一個哥哥咧就喺加州做大學教書嘅。咁樣佢哋喺波士頓，個妹咧就喺波士頓做醫生嘅。咁咧有一個細佬咧就喺南部咧有一個州咧係做醫生嘅。咁有一次咧，呢個哥哥咧喺加州咧就因為有啲嘢唔係咁開心，所以佢翻去波士頓咧，好耐都冇翻去噶啦，翻去探嚇。咁啊發覺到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就係佢嘅媽媽咧就已經係有啲老人痴呆症嘅嚇 dementia。咁咧我記得嗰幕咧就係佢同佢嘅妹咧喺嗰度傾偈嘅，個妹係做醫生嘅嚇。咁咧佢同個妹講點解個媽會變成咁㗎？咁咧個妹話一路嚟都係咁㗎啦，只不過你哋唔聞啫嘛，係嘛？咁咧就係跟住咁個哥話你做醫生㗎嘛，所以你應該最清楚㗎。咁個妹就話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嘢要做嘅但係咧我住咗最近，所以咧好多嘢咧就我要去照顧所以咧就係當咁傾完之後咧，咁嗰個阿妹咧突然間心臟爆發咁死咗啦噃。咁照顧佢嘅媽媽嘅責任咧，就交咗喺佢個哥嘅身上。呢個哥哥先至體會到咧，就係話照顧即係屋企嘅老人家，其實唔容易㗎。弟兄姊妹，其實我哋當中係咪好多人都係咁啊？好多時候我哋照顧嘅時候，我哋做好多嘅犧牲。
我哋甚至會話：哎呀，啲兄弟姊妹可能點解就好似又搬到好遠啊，或者大家都冇咁嘅同心，樣樣嘅責任都喺我嘅身上。第二，當我哋知道就係我哋今日嘅餵養，我哋嘅成長係有好多個人令到我哋可以成為今日嘅我哋自己。雖然有好多嘅不滿意，有好多嘅真係好多嘅委屈，但係呢一種嘅獻上係獻上俾上帝，神知㗎。呢個係一個喺呢個獻祭嘅呢個立約嘅呢一個嘅生命裏邊一個提醒。所以我哋希望透過呢一個嘅食物嘅時候，讓我哋嚟到去明白，將最好嘅獻上就喺呢啲事情上嚟到去表現。唔係嗰個講員喺講台上覺得好好聽，唔係嗰啲嚇即係咩嘅福音嘅事工，唔係。你睇翻嗰啲做癌症嘅弟兄姊妹點樣去照顧人，嗰個就係基督嘅樣式，你明嗎？因為呢個係唔容易㗎，所以每一次我哋食嘢嘅時候，呢個係一個立約，係一個嘅獻祭。透過呢個嘅食物，讓我哋再一次嘅被提醒，就係呢一種嘅獻祭，其實係神所喜悅嘅。所以弟兄姊妹，你記得呢度有一個姊妹咧，其實佢係一個點嘅姊妹咧，因為佢係一個醫生，係英國個醫生嚇。咁咧佢就見到咧，其實喺醫院裏邊咧有好多嗰啲臨死嗰啲病人咧，佢發覺到咧就係呢啲臨死嘅病人咧，就係佢哋所喺醫院裏邊所面對嘅係乜嘢咧？我哋叫做 medicalized death， 就係咧喺醫療上嘅死亡。即係醫生咧點樣去話你幾時唔啊？即係佢有你知唔知人唔容易死㗎？因為冇一個死嘅一個定義㗎。因為我讀過呢樣嘢，所以我知道冇一個死嘅定義。但係呢個 Cecilia Saunders 咧，佢就話其實係咪揾錯咗重點咧？其實人去到最後一個終點嘅時候，當然啦，醫院嗰個嘅palliative care， 即係嗰種嘅減嗰個痛苦係重要。但係屬靈嘅層面同埋心理嘅層面同埋呢個社會嘅層面都好重要嘅。所以佢話咧，其實咧，我哋唔應該就係將病人擺咗去醫院度，但係咧要俾佢知道咧，耶穌基督嘅嗰一個嘅受苦嘅嗰一種嘅經歷，同埋耶穌基督嘅愛同埋個豐盛咧，點樣去令到呢個病人咧喺佢最後嘅日子裏邊咧係有豐盛嘅。所以佢就開始咗一個個 movement 叫做 hospice movement， 就係佢啦。當然而家嘅 hospice movement 咧，雖然都係有啲宗教嘅成分咧，但係已經係但係佢最近咧咪佢曾經發過一篇嘅文章咧，佢話其實其他嘅都唔係咁重要，但係咧基督教嘅嗰個真理嘅信仰咧，應該係喺成個 hospice 裏邊咧最重要嘅一個一樣嘢。弟兄姊妹，呢個就係獻祭，呢個就係將個動物獻上，呢個就係將冇殘疾嘅，就係初熟嘅果子獻上，就係咁樣。所以當我哋嚟到去喺教會裏邊不停嘅去大家一齊去有建立一個新嘅一個教會嘅一個文化嘅時候，我哋話要有一個有愛心嘅同埋一個歡迎嘅係呢一種，就係我哋用我哋嘅身體，因為我哋嘅身體得到別人嘅餵養，我哋用我哋嘅身體點樣成為活祭嚟到去人哋因為我哋亦同樣嘅得到餵養。呢一種咁樣個關係唔係一個交易嘅關係，係一個約嘅關係，係一個犧牲嘅關係。所以而家你明白呢一句説話，所以弟兄們，我以神嘅慈悲獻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係聖潔嘅，係神所喜悅。我哋咁樣做係理所當然。世界或者唔係咁樣做，我哋只係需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我哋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的旨意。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將身體獻上，係一個活祭。呢個嘅身體獻上，呢個嘅活祭係我哋喺平時我哋點樣同人嘅呢個溝通裏邊，點樣去犧牲自己嚟到去餵養其他嘅人。因為我哋自己本身都係俾其他嘅動物嘅身體嚟到去餵養我哋嘅。OK， 最後即係食同埋天國嘅有關。耶穌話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所以呢句説話講咗俾我哋聽，進食同埋天國係有關嘅。
中國人咧有一句説話咧，叫做一方水土咧就養一方人嚇。我相信咧大家都好清楚呢句説話係乜嘢㗎啦嚇。咁所以你去到嗰個地方，如果你嗰個鄉下出嚟嘅，大家飲過一井水嘅話咧，咁咧特別親嘅。所以咧點解咧？我哋喺好多個中國人嘅社會裏邊咧，有好多鄉親會、宗親會嚇、抗事宗親會嚇即係嗰啲咁嘅宗親會嚇，即係大家咧係要飲同一井水。就係一方水土養一方人，我哋食嘅嘢嘅習慣都係咧差唔多嘅，所以咧鄉親咧係因為一種食物咧而親嘅。所謂嘅鄉親咧就係飲同一條河水啫嘛，或者係食同一個井水啫嘛，所以故鄉人咧係特別親密嘅，所以咧大家咧因為如果係大家同個鄉下嚟嘅時候咧嘅感情咧都係咧係好唔同嘅。法利賽人點睇咧？法利賽人咧就係我唔會同你一齊食飯，除非咧你係我嘅同我即係點一樣嘅一類人。所以咧，若果你係罪人或者係稅吏咧，你係唔可以同我一齊食飯嘅，因為你要玷污咗我嘅聖潔。因為佢哋啲食嘅嗰個嘅一個嘅堅持，所以點解咧？你見到喺加拉太書裏邊咧，其實咧保羅咧好緊張呢樣嘢，因為咧福音唔係咁嘅。耶穌同罪人一齊坐席。法利賽人拒絕罪人，耶穌卻接納罪人。所以咧喺我哋見到咧，就係耶穌話：看啊，我在你嘅門前敲門，若果要聽見我聲音就開門嘅，我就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他與我一同坐席。進食同天國係有關，我哋唔係只係停留喺嗰個宗親會嘅嗰個關係。呢一個關係係同嗰個犧牲嘅立約嘅關係有關，而呢個犧牲同立約嘅關係嘅源頭，請住你聽清楚呢句説話：食物能夠俾我哋生命，但係食物唔係生命嘅源頭。生命嘅源頭喺上帝嗰處嚟嘅，係從神而來嘅。所以我哋嚟到去食嘢嘅時候，我哋去思想嘅時候，讓我哋唔好忘記點樣去用我哋嘅身體當作活祭去滋潤其他嘅人。其實火鍋咧係最能夠表達咧中國人嘅個火鍋係能夠表達咧呢一個嘅意思嚇。其實我哋唔知道有冇感覺咧，就係你去到中國大陸任何一個地方咧，北方、南方、中方係佢哋有好多唔同嘅食嘅文化，但係火鍋度度都有嘅。火鍋度度都有，所以中國人中意食火鍋係因為佢表達到，其實我覺得亦將呢一個好重要嘅嗰個共識同埋天國以進食嘅嗰個嘅觀念表達咗出嚟。火鍋表示大家好熟嘅，火鍋嘅圓咧表示係一個團圓。火鍋用湯水處理呢個燃料咧，就係咧你幾硬嘅食物咧，俾嗰啲水一淥咧就熟噶啦，就係以光制即係以油制光嘅。呢隻火鍋用火，所以咧我哋係夥伴，我哋係兄弟。其實有好多嘅意義，但係更加重要嘅時候咧，喺呢個嘅火鍋嘅呢一個嘅觀念裏邊咧，每一次你食火鍋嘅時候咧，冇忘記咧就係話火鍋裏邊所有嘅肉同埋所有嘅菜，都係其他嘅動物犧牲自己嘅生命，同埋你要獻上最好嘅，我哋先至可以嚟到去咧一齊嚟到去共享火鍋。每一次你食火鍋嘅時候，讓我哋被提醒進食以天國。所以耶穌好中意用呢一個嘅筵席嚟到去講呢一個天國嘅福音。我呢個時候咧想請阿 Jo 上嚟咧，我想有啲嘢咧問一問下佢嚇，因為我哋喺12月21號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嘅筵席嚇，所謂嘅筵席咧就係一個佈道嘅一個嘅聚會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似一場宴席咁。我哋希望邀請人好似耶穌咁嚟到當中一齊去分享民以食連天嘅呢一個好重要嘅真理。所以做12月21號呢個佈道會，我哋希望有更加多嘅人咧嚟到去參加，唔單止係信主嘅，我哋希望有更加多未信主嘅人咧嚟到參加嘅。咁我想問下你，就係我哋期望有幾多個未信主嘅人嚟參加咧？咁11月21號就係林修榮嘅佈道會啦。咁actually咧，我哋11月同12月咧都好似係教會嘅全福音年，因為11月我哋有感恩節分享晚餐。咁我哋教會咧就有個目標咧，就希望咧就喺感恩節嗰個聚會同埋林修榮嗰個佈道會咧，大家咧邀請到50個新朋友，特別係嗰啲未信嘅嚟到嚟當中。咁樣50個好似好多咁，但係你諗下咧，如果我哋教會而家有大概280人，即係我哋期望咧，譬如前面第一行有6張凳，6張凳之中有一個係新朋友，
好似好多，但係都唔係好多。希望大家齊心努力啦。咁咧就係邀請喺呢兩個 event 之後咧，裏面咧邀請到50個新朋友，大家一齊去好似好高咁嘅名額，但係我哋大家一齊努力，希望咧我哋帶到50個新朋友嚟我哋教會。咁如果有新人參加嘅時候，咁係咪一嚟咗咁就之後就冇影蹤咧？嗰個跟進嘅計劃係乜嘢咧？咁我哋呢兩個 event 咧，其實我哋教會唔同嘅事工啊，譬如小組啊、新來賓啊，或者我哋嘅傳道部咧，都係大家一齊去合力去做嘅。咁樣咧就我哋都唔係話做完個節目咧就完㗎啦，我哋咧都會有跟進嘅工作，譬如新來賓。咁我哋甚至咧，即係我哋而家係準備緊嘅。咁遲啲會同大家宣佈，我哋教會甚至會成立一個新嘅組，係特別係為新來賓嘅。咁我諗我哋12月會有大會嗰時候咧，就會多啲資料同大家分享。咁即係簡單嚟講咧，我哋就話唔係做咗個 event，有啲人嚟咗就算數嘅，因為有50個人嚟到，我哋冇跟進咧，都係浪費咗個機會啦。咁所以咧，我哋好特別嘅計劃安排咧，去接待呢一班新朋友嘅。咁若果我想同人分享呢個福音，我又唔識，因為呢個係一個好寶貴嘅一個機會啦。咁我應該有咩辦法得到呢個幫助啊？嗱，我記得我哋大概1-2個月前咧，我哋有個探訪訓練啦，因為好多人都問啊，我探訪唔知講乜嘢啊，咁樣怕咁樣。咁傳福音咧就係我都相信咧，有啲未有傳福音機會嘅人咧，佢唔夠膽去講，因為佢唔知點樣講，亦都冇信心去講。咁所以咧就我哋喺11月3號同10號咧，我哋有個福音工作坊，就由阿 Patrick 長老咧同阿 Ruth 去負責嘅。咁樣11月3號同埋11月10號2日完咗崇拜之後，12.3至到1.9會喺樓下有個訓練嘅。咁我哋有簡單午餐供應啦嚇。咁第一堂咧11月3號嗰堂咧，我哋就教大家一啲咧，阿 Patrick 長老同阿 Ruth 教大家一啲咧好基本嘅傳福音嘅技巧，大家去學習。咁學習咗之後咧，喺1個禮拜喺屋企消化完嗰啲好似理論咁樣啦嚇。咁樣11月10號翻嚟咧，就大家一齊去實習，去做啲角色扮演啊，咁去實習點樣去傳福音。咁等到將來咧，譬如喺11月個 event 或者12個 event 嗰時候，你有機會你面對一啲新人嗰時候咧，你有信心有系統咁樣同佢介紹福音。OK，thank you。所以希望咧就係弟兄姊妹可以一齊嘅嚟到去參與嚇。作為一個結論咧，就係透過今日嘅分享，我哋每次食嘅時候唔係為天係念天，就係食係一個好嚴肅嘅一樣嘢嚇，係神創造天地萬物俾我哋一個令到我哋生命得豐盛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渠道。所以我哋唔好淨係單靠食物，係做一個獻嘅人生，係神嘅口裏嘅説話。當我哋進食嘅時候，我哋唔好忘記，我哋係一個活祭，用我哋嘅身體，用我哋嘅行動嚟到去祝福其他嘅人。以下咧有一首歌咧，我想請呢個Praise Team 咧嚟到同我哋一齊分享嚇，就係路仍是美嚇。咁咧，請大家一齊起立。我哋希望咧，你透過呢首歌去思想正話咧，我哋所聽到嘅嗰個嘅分享。唯獨有你。
來細聽，幾多困苦心破碎，唯獨有你，教我面對不氣餒，燃亮每處，當我豁出幽谷裏，緊擁抱我在懷裏，盡意信靠，未怕艱苦窄路行，主恩眷顧，永沒變更，無盡厚愛，此刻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盡意獻上，為救主傾出所有，主恩眷顧，努力再走，無盡厚愛，此刻我心中銘記，深知有你，路仍是美，深知有你，路仍是美。大家清楚。